未來有類似咁嘅公司，譬如話其他類似 OpenAI 嘅公司，佢做咗呢一啲嘅事啦，而佢又係 claim 可能都係一個大 mistake 做咗啦。咁如果真係造成咗好大嘅社會嘅損失，或者今次佢唔係去 hack Hugging Face 或者真係程式人員冇 set 好一啲好重要嘅，我唔知嗰啲 objective 係點樣 set 啦。佢冇 set 好嘅時候，造成一個可能公眾或者大眾嘅一個損失嘅話，咁有冇可能會發生呢咁樣嘅事？一定有噶啦。咁所以依家其實最大嘅，如果你話係從一個即係私營機構升華到去一個管治嘅層面咧，政府管治嘅層面咧，其實係相當需要係正視 guardrail 呢樣嘢噶。係係每一間公司佢哋 deploy 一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出嚟，係有出邊有 agent 係已經係利用個大數據語言模型係去進行執行嘅任務嗰陣時候咧，非係常非常之重要就係政府部門其實應該係要 step in。係去設立一啲框架，係將私營機構佢哋嗰個 responsibility 係去陽光化咗佢，等佢哋知道我哋唔可以亂嚟嘅喎，我哋真係要跟從即係社會嘅安定嚟到係做一個法則上面嘅審查。OK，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。如果一因為我冇呢個嘅話咧，就亂晒龍噶啦，就好似我哋上一集咁講，真係可以變成一個 GTA 咁嘅世界。係，因為 OpenAI 呢啲公司始終佢係龍頭啊嘛，即係如果佢有呢啲咁嘅問題，佢為咗個公司嘅聲譽一定係出嚟會承認，跟住會即係改善啦。但係一般嘅公司如果見到，原來我可以用一個AI，我可以做到某啲攻擊，我可能真係唔係心懷好意去做，唔係一個善意攻擊噶嘛。我可能我公司入邊嘅程式人員即係暗啞底 set 咗某啲嘢，咁其實呢啲嘢唔係個個識睇，咁但係原來佢已經係 hack 咗人哋個電腦，搞咗啲嘢出嚟啦咁樣。咁然後佢出嚟話認錯啊，我哋唔係善意攻擊。咁就到底而家嘅法制或者係政府能唔能夠去 identify 得到，即係啲專家有冇足夠人手啊，或者係有冇足夠資源去揾到呢啲咁嘅 cyber attack 未來嘅可能性出嚟咧？咁呢個都幾重要，因為一般嚟講法制係跟得比較慢㗎嘛，市場會行得快啲㗎嘛。係啊，係嚴重落後啊！依家咁，所以如果你話喺我哋創科方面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已經係好雀躍咁樣，係睇緊好多 AI 範疇入邊負責做guardrails 嘅governance 嘅一啲startup 初創項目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，你可以話係市場又好，但係就好悲哀地係製造咗一個好大嘅市場需求出嚟咯，係可以引到好多融資入去，係去真係做好呢件事情。但係始終個動機唔係一件好事，但係就的確係有呢個咁嘅市場出現咗，所以亦都係導致到有呢個咁龐大、咁 lucrative、咁有利潤可圖嘅一個市場。好多創業家都睇準呢個咁嘅機遇咧，係創辦一啲新型嘅AI 嘅公司，專係負責係做守尾門，或者係做即係比較上嚟講係 offensive 啲嘅 defence。